大家好，歡迎收聽 MOCL 啦。咁你見到呢啲係咩嚟㗎？就係怪獸所啦。呢個呢就係仿太鬼啦。呢個就唔係我自己整嘅，我一直都好想整到呢隻嘅仿太鬼啦。咁呢隻仿太鬼呢，我就喺西九龍嘅一間鋪頭度買㗎啦。嗰間鋪你上 IG 呢就上 IG 揾仿太鬼，咁呢應該就有個是但係我呢個㗎啦，我都唔記得咗個咩名啦。咁呢個係啦，呢個就係我買嘅仿太鬼啦。呢個仿太鬼好拉啦，好篤啦。其實呢，我覺得呢個都唔算好篤，我嗰個仲好篤啦，唔好介意。咁呢就係啦，呢個就好平嘅啫，5蚊雞就一盒啦。其實我本來諗住去第二間鋪買，因為買一嚿鬼口水，佢會送埋硼砂水啦，咁我唔使自己整，又唔使買硼砂，咁我覺得幾方便嘅。但我最尾都係冇買，係買咗一盒呢個咁樣嘅仿太鬼啦。我覺得隻色就唔係好靚啦，但係呢度咁靚，幾好玩嘅。不過就隻色唔係好靚咯。如果係我嘅話，我就中意透明啊，或者奶白色啊，或者粉紅色嗰啲啦。咁我中意嘅。呢個我都覺得 OK 嘅。呢個呢，就係我今日自己整嘅啦。其實講到我依家好攰，因為呢，其實依家就只係依家我哋呢班夜鬼，我哋全家都未瞓。咁就依家就已經4點幾，就嚟5點添啦，就係天都光，我都仲未瞓。呢個就係我自己整嘅仿太鬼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就幾好玩嘅，又好篤又好拉。我唔係讚自己，不過真係，哎呀，黐住，係咯，好篤啦，跟住好拉啦，好玩嘅，係啦，好拉啦，我覺得好好玩啦。咁如果有機會嘅話呢，就錄埋俾你哋睇點樣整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可能遲啲就會再整啦，因為呢個真係好好玩，我真係好推薦大家整啦，好篤，好拉，就係咁啦。今日就嚟到呢度啦，咁就拜拜，我都要去瞓覺啦，再見，下次見啦。應該會再拍翻啲Minecraft 手機版嘅片啦，因為冇電腦嘅時候，我想拍電腦嘅。好啦，咁拜拜。